氣温咧就差唔多34度，即係熱到爆炸。咁咧啱啱咧我就收到我之前喺眾籌買嘅一件產品啊。今次嗰個眾籌咧就唔係話 Kickstarter 又唔係 Indiegogo 喎，係喺小米嘅眾籌係咩嘅咧？就係呢個啦。呢個咧佢叫做品螺嘅三軸拍攝穩定器嘅，咁啊定價幾多咧？就係799，咁比出面嘅 Stabilizer 咧就around 1000左右咧就平咗少少。咁咧就其實佢呢個產品咧其實之前喺 Indiegogo 咧就用第二個名去眾籌嘅，咁呢家就變咗一個大陸版喎，就平咗少少。咁其實有冇分別咧？咁啊呢家開箱望望先。其實個箱裏面冇乜嘢，就得支棍嘅啫。嗱咁咧就佢嗰個設計咧就有少少得意嘅喎。呢個位咧就俾你夾手機嘅，咁佢咧就要自己咁拍翻過嚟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呢個下面咧就去扭一扭，整咗出嚟。然後咧佢嗰個設計咧係咁樣嘅喎，就比平時嗰啲咧一碌直棍前面呢個喐咧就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咧我覺得有少少異常啊，同埋咧你會發覺咧呢嚿嘢其實係重嘅喎。係絕對重嘅喎，咁咧就個力度咧，其實我呢個手臂嘅力咧，其實係用咗好多去揸住呢支棍，唔係我 feel 到係好鬼死重嘅。咁我心諗啦，如果我咁樣揸住呢嚿嘢去拍片啊，我諗頂籠3個字咧，我呢個臂位咧已經好痛，同埋咧如果伸直嚟拍咧，咁樣伸直嚟拍咧，咁就死得啦。我諗5分鐘就玩完啦。呢個嘢其實咧佢就可以跟一個 Apps 嘅，咁但係我發覺呢個 Apps 咧同我部 Samsung Galaxy S7 Edge 咧係完全唔夾嘅。即係點解咧？我撳錄嗰陣時咧，佢係唔漂錄嘅喎。就算俾我試到錄嗰陣時咧，佢個畫面係定咗格嘅。Anyway， 咁佢其實咧唔用個 Apps 咧，佢呢部機咧都可以獨立運作嘅喎。咁啊試一次俾你睇先。咁啊扣上啦，咁其實我完全冇配對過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只要咁開機，咁咧就開咗機之後咧，其實佢可以唔需要任何嘅 Apps 啊或者配對嘅情況下咧，佢可以單獨咁運作嘅。咁大家睇到咧，佢其實咧我呢家喐咧，佢係做到個stabilizer 嘅用途啦，即係個相機一定唔會好震啦嗱。咁啊唔會太震。不過咧，佢因為呢一支棍咧就冇咗上面支 joystick 啊。咁我之前開過一隻stabilizer 咧，佢係有 joystick 嘅，咁咧就可以俾我控制到咧電話可以傾斜同埋向上啦，或者向左向右嘅。咁呢度冇咧，所以咧佢就變咗個角度咧係獨立得一個角度嘅啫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我就依家咧就出面試啦，試下呢個 stabilizer 係咪真係咁巴閉先。依家咧就插咗個電話落呢支棍度啦，咁我就試下喺呢度附近用呢支棍行下，睇下係咪真係咁穩定啊！好啦，頭先咧就試咗向前拍啦，咁啊試下自拍。咁我諗咧自拍嗰個效果啊，或者對我嚟講咧都會比較重要啲。咁啊，呢家我就行緊直路啦，咁就可能大家都見到個效果唔錯。咁啊，依家我試下咧，再行下啲樓梯啊、斜路咧，咁啊睇下呢支棍嘅 stabilizer 嗰個 function 係咪咁出色。我嘗試下喺34度高溫下跑一段路啊！再跑中暑啊！不過呢支棍真係好重啊，重得太交關啦。同埋咧，我覺得穩定器咧一定要有個 joystick 仔俾我，可以俾我 control 翻嗰個拍攝嘅角度。
先咧，大家咧就睇完我上樓梯啦，同埋落樓梯嘅片啦。咁啊，暫時咧就介紹咁多先。咁呢啲棍咧，我覺得如果799呢個價錢咧，人民幣啊係唔值嘅。我覺得呢啲棍最多係值399嘅。Anyway， 大家如果有啲咩問題啊，有咩意見咧，可以留個 comment 俾我。最緊要咧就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同埋我以後唔會喺34度高溫之下拍室外嘅片，頂唔順啊！拜拜。